多謝代理主席女士。香港作為一個融匯東西文化、糅合傳統同埋現代精髓、高度嘅開放國際大都會，本身都擁有一套便利、完善同埋高效嘅出入境政策，去廣闊嘅國際航空網絡嘅獨特優勢，絕對有條件發展成為國際性嘅旅遊樞紐，同我哋粵港澳大灣區攜手共進，共同打造祖國面向世界、迎接全球旅客嘅旅遊名片。因此咧，我都好感謝姚柏良議員提出今次嘅動議辯論，讓議會能夠去推動香港發展成為國際旅遊樞紐同埋世界級首選旅遊目的地呢個嘅議題，去大家集思廣益。隨住國家旅遊局咧去舊年進一步放寬過境免簽證政策，由原本72或者144小時嘅過境免簽，進一步開放到240小時嘅過境免簽。香港作為亞太地區最重要嘅航空樞紐，同歐美地區同亞洲各個地方嘅航班呢，都係可以為極之頻繁，本身就有條件成為境外旅客透過過境免簽進入內地嘅必經中轉站。因此，特區政府旅遊發展旅發局當局同埋業界呢，點樣去積極配合參與國家240小時過境免簽證政策，同內地各省市文體部門同埋業界一齊拼船出海，一同打造充滿特色嘅一程多站旅遊路線同埋產品，例如郵輪加粵港澳大灣區，甚至乎係港粵雙高鐵之旅等等嘅旅遊套票套餐。呢個既能夠善用香港作為國際航空樞紐同埋國際郵輪母港嘅優勢，又能豐富海外旅客嘅旅遊體驗，大大增加香港同內地其他省市旅遊嘅競爭力，絕對係一個多贏嘅局面。當然，香港去加強同內地各省市文體部門協作之餘，亦都要善用我哋自身嘅旅遊優勢、資源嘅優勢。其中，香港由一個細小嘅漁村發展成為國際大都會，海洋就係香港最重要同埋最有價值嘅旅遊資產之一。香港我哋本身擁有263個嘅離島，長達722公里嘅總海岸線，既包括繁華璀璨嘅維港兩岸，又有和諧同埋險靜嘅大澳漁村，更加有我哋大自然鬼斧神工嘅香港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世界地質公園，能夠讓我哋呢啲嚟自唔同地方嘅旅客能夠花1-2個鐘嘅時間就可以獲得唔同嘅體驗，呢啲都係海洋俾香港得天獨厚嘅寶貴資源。如果我哋再配合埋啟德郵輪碼頭，全面打造香港嘅海洋旅遊經濟，呢個絕對係可以提升香港嘅旅遊業競爭力，亦都有助奠定香港作為粵港澳大灣區國際旅遊樞紐嘅地位。而呢一樣嘢，去我嘅黨友何俊賢呢，上個星期嘅口頭質詢呢都有提過嘅。啱啱霍啟剛議員都有提過啦，佢日前呢政府當局呢都公布咗首階段嘅旅遊熱點落實嘅項目，推動唔同模式嘅旅遊發展，增加咗我哋一啲吸引力嘅景點。呢一度我都唔再一一咁樣再提出啦。我喺度咧都期望特區政府去一連串提升我哋旅遊業嘅競爭力措施之餘，能夠讓我哋嘅旅客再次體驗香港作為東方之珠嘅獨特魅力，令到香港成為一程多站嘅旅遊體驗之中咧，可以成為佢哋最精彩一站咧。呢個係我哋必須去做。如果唔係，我哋都唔能夠追落後嘅。本人謹此陳辭，支持姚柏良議員嘅原議案同埋各項修正案。劉業強議員。